駕駛學院咁樣嚇，撞咗扣咗分啦，扣咗5分，扣咗15分啦，玩完啦，咁啊做一個重修課程，咁你嗰時你好醒㗎啦，你下一次一定唔會煩 ，OK 啊，咁啊就有一個説話就好真嘅嚇，一個嘅時候咧就係輸錢皆因贏錢起啊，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有個利誘先得㗎嘛啊。咁啊，你如果再想唔重犯，一定要經過咧就係一個磨練，經過咧撞板，咁你就加深你印象咧，咁你就會下一次咧唔會咁亂嚟㗎啦。OK，Who's Score 啦，呢個好出名嘅呢個，有啲人如果裝咗㗎啦，裝咗之後你就用啦，未裝嘅咪試圖去裝下啦，唔識就 one to one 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再教你係啦。咁起碼你有渠道Who's Score呢個係啦，最容易裝就係呢一個防騙視伏器㗎啦咁你而家唔識咪落去揾人教你咯，又係好 ESET 啦，呢個咧我就即係比較着重咧，就呢一個推介俾大家嘅係啦。咁好嘅地方咧就真係你收到嘅嘢嘅時候咧係可以喺電腦喺平板去做鑑證，即時有網絡安全防護嚟嘅呢個咁佢可以咧就攔截啦，可以咧就監控啦，係啦，同埋報警，同埋好快就掌握個安全狀態。你入呢個網嘅時候安唔安全，有冇人中招同埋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佢俾出啲渠道俾你啲 step係咪咁係咪正確㗎？佢一俾資料佢咧 scan 入去嘅時候，佢已經講晒俾你聽㗎啦。如果佢講得話唔安全你唔好搞啦 ，OK 你就 discard 咗佢放棄咗佢唔好用有乜大不了啫OK 係啦，影響你嘅生活係好大咩OK 影響唔到你生活嘅，冇咗都唔呢一個後悔嘅，咁由得佢咯 OK。危險信號見到呢啲就要小心啦。乜嘢嘅危險信號咧？即刻叫你 urgent 立即處理即刻覆我唔覆嘅時候咧，你就損失1000萬2000萬㗎。咁呢啲咧你都即係一見到嘅時候你就即係平常心嘥氣 OK 常見咧限2小時回覆否則賬戶咧就會凍結啦呢啲咧就用一個壓迫嘅方法提高你嘅潛意識嘅驚懼迫使你喺慌亂呢個人慌亂咧就乜嘢都會做嘅 OK 做出個錯誤嘅判斷，就會自然咧係 miss 你入個陷阱嗰度OK 係啦。咁因為本身嚟講嗰時候你一慌亂嘅時候你就唔知道揀一個最有利嘅條件去達到你想要嘅目的嘛，你就乜嘢都 try and error 做咗啲人哋叫你做嘅嘢先啦你冇預防到你冇諗到佢係亂點你噶嘛 OK 咁你變咗咁咪中招咯 OK 第二啦，俾啲理由你退款失敗包裹出事係啦，咁變咗嘅時候就勾你嘅資料同你咧係談情說愛咁變咗嘅時候咧甜言蜜語等等勾你啲資料嘅時候咧，最終就係想拎你嘅密碼。咁呢啲咧你第一步你唔中咧，之後就冇得中。填寫信息係啦，你唔填你就冇事一填咗就好大事OK 咁你呢個人哋叫你填你就唔好填，你自己主動咧去揾一樣嘢，呢樣嘢係你已經 check 過嘅，如果要填咧咁就冇問題 OK 咁個警戒心就低，可以係放低少少。但係人哋叫你填嗰啲咧，你真係要預防啦OK 先防人不仁啦。如果唔係個情形嘅時候，到期時翻轉頭去掹咧就幾麻煩嘅 OK 係啦，勞民傷財OK 係啦。好啦假象虛擬世界真係好多假象啦，所以而家都好㗎，而家啲 AI 咧係進入一個叫做 physical 一個物理嘅連結嘅時代用啲真嘢眼見為實，摸到就係事實，咁較為安全啲咯因為虛擬嘅嘢咧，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 VR AR 嗰啲咧，好多時咧都係咧就係一啲咧係假象
咁你要識分咯嚇，唔好見到假象你就即係成個身即係賣咗俾佢咯啊，成個心就上供咗俾佢咯啊，咁啊變咗成形嘅時候咧要識分咯啊。另一啊，佢改一個字母就扮真嗱，下邊有例子嘅喎啊，搞個網站係 Google 嘅網站用晒 logo 啊，個 link 嗰度咧就即係個 URL 嗰度咧就係 Google 咧改咗咧。就後邊係 GOOGE 冇咗 L 啊，特登留嘅 L， 咁你就信以為真啲嘢好似喎啊！你冇咁清醒咧，佢知道嘅 Google 唔係咁串嘅喎嚇，有啲眼又聾，耳又聾，眼又矇啊嚇！哇係差唔多喎咁樣，係三成當十足嗰啲咧，好多時就俾人哋咁樣係呃到嘅。第二個短網址係最危險。時代嘅進步咧，科技嘅進步啊，引用咗好多係呢一個咧就係 bridge 嘅嘢，但係呢啲咁嘅簡化嘅嘢咧，往往就係一個陷阱啊！俾個真網址你哋有得 check 啊嘛，長網址你有得 check，我逐個字睇。假網址同埋呢啲係bridge 個呢啲係簡化網址、短網址嘅，往往你係 check 唔到嘅，所以你一定要還原啊！撳實嘅短網址還原翻佢個真網址出嚟，咁你去鑑證，咁啊好容易誤導，一篤入去就誤導啦，入去釣魚網站，入去惡意軟體、惡意嘅軟件 ，OK 啊。第三嗰度咧就睇咧就好似正規嘅瀏覽器嘅連結圖標嚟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以假亂真咯，又係 OK。咁俾個咧就係瀏覽器嘅連結圖標俾你，我哋瀏覽器好多隻啦嚇，10幾20隻，你淨係用開嗰啲嘅，你不為意嘅，係好似個圖咧係好接近嘅，係啦，但係個形狀啊，細心睇下就可能咧有啲輪廓又唔同啊，顏色又唔同啊，咁你要心水清咯，即係清醒，保持清醒啊！我啱啱開講嘅時候1、2、3、4啦嚇，4個守則。第一唔好驚慌，第二嘅清醒就係啦。喺呢個時候你要用啊，你去比較啊，咁你就唔會中招。如果唔係又會中招，好叻㗎。尤其是 AI 可以輔助咁多樣嘢啊，你虛假網站啊，同個真網站學到99.9啊。OK，咁你好多時係中招。避免中招嘅時候，你唔好篤咯，要 counter check 佢咯 ，check 到佢真係有呢個網站。check 到佢嗰個 link 係一定係真 link，咁你先好入咯。OK，入咗之後嘅時候有冇呢個咁樣嘅 program？點樣去問有冇呢個 program？咁呢啲要學一步一步做，唔怕慢啊，係啦，慢啊就呢一個成形嘅時候咧，係唔好俾人哋係一個呃到你就最高嘅目標嚇。OK 嚇，咁所以呢個係相當之重要嘅嚇。好。講到呢度嘅情形嘅時候咧，喺網上邊已經有人咧係問啦。OK，多謝各位嘅 fans，各位嘅係呢一個咧就係網民係啦，有好多嘅留言咧喺度問緊嘢，咁我都係嘅，各照上慣例咧都係揀呢一個3、2條咧係作答，因為時間問題，因為睇一個鐘咧仲係10分至15分鐘到嘅啊。好啦，揀1、2條啊。嚟作答啦！講開呢一個真假網址點樣分辨啊？有人問點樣分真假網址咧？剛才我都係有提過啦。OK， 真假網址一定要揾到佢個原生出嘅 link 啊，個 URL。咁嘅網址咧就係去嗰個官網嘅網址，就係真網址。咁你篤入去嘅時候咧，佢係有 HTTPS 有加密嘅。如果冇加密嘅話咧，你留意下，唔好開啦。OK 啊，嗰啲通常都係假網址。OK 啊，咁你每個字嘅原生網址嘅時候咧，你 check 到一個官網嘅網址啊，你可以將佢咧就係duplicate啊，即係臨咗出嚟嘅時候成日開佢個網，咁變咗嘅時候你就一定出到個網嘅時候咧係一個官網嚟啊。咁我哋咪可以係證明佢係真網址。如果俾你個網即係提供。嗰個網址嗰個人俾你嘅網係咪 exactly 呢個網址咧？逐個字就對啦，逐個字對嘅時候你就會知道真係嘅啦。OK， 好，跟住啦，答多條嘅時候咧，呢位係
Mr. Leung 係啦，係啦，多謝你俾個皇冠啊，係啦，咁咧就如果講得好嘅時候咧，不妨可以係篤下邊嗰個係 fans 嘅時候咧，亦或者入我哋嘅會員部啊，咁咧就俾個 super fans 都得嘅 ，OK 啊。咁阿 Mr. Leung 講咧話，收到 email 話中獎，要即刻撳入去啊！嚇，呢個你真係清醒咯，你要清醒啲咯。如果話你中獎嘅，你有冇買六合彩啊？如果有六合彩嘅時候，你有一張飛喺手噶嘛？你中唔中獎咪自己去對咯。如果收到個網址話你中獎嘅，你1、2、3就興奮過度篤入去嘅，咁你真係中獎啦。OK， 中咗另外一個假網站嘅獎啊。OK， 咁呢個咁嘅情況嘅時候咧，你就要留意啦，唔好篤，真係要保持清醒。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 ？OK， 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話你屈話你密嘅話 ，OK， 呢啲糖衣毒藥嘅，你清醒啲咪唔會嗨落去咯。點都係啦，係個心態問題。OK 啊，你個心態咧，如果係呆嘅，個心態本身唔得呢一個醒嘅，你就好多時會係呢一個咧中㗎，係啦。咁中咗之後嘅時候咧，你突然間醒一醒咧，都有得救喎。你多入去嘅時候再唔填嘢冇事嘅喎嚇。OK， 最多就話佢有啲病毒啊，就即刻傳到俾你啫。起碼嚟講傳咗俾你嘅時候咧，你都可以 stop 咗佢啊嚇。但係如果你再填嘢咧，呢個高危啦啊 ，OK， 呢個好大問題啊！如果打個電話嗰個特設嘅電話又係高危啦啊，要留心啦。總言之咧，就係呢個 moment 咧係真係有遇到呢件事嘅時候咧，係要自己幫自己嘅，人哋係幫你唔到嘅，因為係你嘅反應，係你嘅平常心嘅反應。OK， 你係之前嘅底氣。提供俾你嘅內心嘅潛意識嘅反應，第一時間做個 auto 嘅反應，係啦，即係等於你揸架車啫嘛。本身嚟講就明係撞柱噶啦，離開5米你見到噶啦，咁3米你可以撳迫力啦。OK 啊，你明知噶啦，咁你嘅高危信息有噶啦，咁呢個係事前嘅訓練多過事後嘅訓練啊。咁你就事先做多啲填補你低氣嘅空隙啦。啊 ，OK， 係啦，我就唔會篤噶啦，你會唔會篤咧？自己問自己啦，嚇，個 level 係唔同嘅 ，OK 啊，咁變咗使撞到呢啲嘅時候咧，就自動唔篤嘅，睬到嘥氣嘅。但係有啲人咧係好好奇嘅，我係都要篤下入去睇下咩嘅啊，咁啊中招噶啦，咁改你唔到啊，如果你有呢個咁嘅傾向嘅時候咧，係心理上要係改動你嘅心理嘅結構，係啦，要改變你嘅行為咧，唔篤咧，就要喺底層嘅結構上邊咧，去呢一個咧係改動你嘅心理結構先得嚇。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嚟講咧，我哋咧就係要係留心啲啦。OK， 係啦，好，咁大家可以好答咗2個問題啦。答2個問題嘅時候咧，又要講下場啦。好啦，咁跟住咧，官方查證啦，頭先講咗啦，自己開官網啊，查證嗰個網站啦，自己開官網喎，一定係官網喎啊。OK，HTTP 有 S 咁咪官網咯，係啦，大部分係啦。資訊就係權力㗎，你能夠掌握資訊嘅權咧係好緊要，開唔開係你㗎嘛？呢個權係你㗎嘛，係啦。咁變咗嘅時候咧，睇唔睇係你㗎嘛？你放權要睇嘅，你就要承受睇後嘅風險咯。呢個好簡單嘅啫，乜都係你嘅。好，跟住啦，跟住我哋講下啦啲網友們，你哋可以咧就呢一個嘅時候咧 join 我嘅 channel 㗎，有呢一個咧初級會籍叫騰龍會，係啦，中級會籍叫指丁電，高級會籍咧叫豪客軒啊。咁每一個會籍咧都有不同嘅福利嘅。OK 我哋嘅網有好多唔同嘅係課程啦，就係書籍啦，就呢一個咧就將來因為慢慢會有咁就書籍PDF 嘅係免費提供啦，仲有咧就本身嚟講諮詢啦，亦都有咧係聚會啦，係啦，亦都有咧就係預先嘅影帶嘅通知等等個方面我哋亦都有啲 Patreon或者係有啲咧係聚會咁你
問題解答啦、1對1嘅輔導啦等等，好方面有嘅。咁啊，希望你可以係見到你裝我哋嘅會員部參加我哋定期嘅活動學下點樣去防危，同埋咧呢一個安全嘅意識，喺一個通訊嘅 data 嘅結構，同埋咧就係一個嘅時候咧係呢個 data 嘅運用保護等等個方面OK， 咁呢個咧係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去呢一個同我哋喺呢一個係溝通多啲好。咁加入會員頻道呢個係啦，講咗啦立即加入咧 OK Philip Sir， 歡迎大家立即加入嚟成為我哋嘅係黃金會員。實踐例子講翻轉頭先，收到可疑嘅信息點樣算係啦 ，WhatsApp 有啦 ，SMS email 都有啦，好興呢3類都好興。視像千祈唔好開啦記緊啦，停一停啦點都係噶啦，停一停啦，冷靜應對，再查證，呢個好口號停一停再查證counter check 4部曲： 1. 冷靜，停一停； 2. 保持清醒，唔好亂咁盲目咁埋頭烏蠅咁樣去做。第 3. 就呢一個時候唔好咧亂點，係啦，首先多亂點。第 4. 去查證，4部曲做到就得噶啦，做到咧就避免好多嘢啦。總結口訣啦唔急唔順唔亂點，跟住咧就先睇下係咪嗰個人你識嘅，揾你睇下網址真定假嘅，睇個內容係咪叫你捐款嘅，定叫你咧俾錢，定叫你咧呢個入會，定叫你乜嘅。咁最緊要係使唔使錢嘅先係啦。咁如果你話咧要錢嘅，咁考慮下咯。OK 真係確有其事嘅，係值得嘅咪俾咯。如果你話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一個係唔值得嘅，咁變咗你就一個嘅情形嘅時候咧，就係咪停止自己貪念咯。嗰啲以前有好多嗰啲叫做刷卡就首先咧就係咧呢一個唔係俾錢佢俾錢你嘅，叫你刷卡刷卡嘅時候咧，第一、第二、第3鋪咧都會係呢一個咧係有錢分嘅，跟住咧就叫你擴大你嘅會籍充錢入嚟充1000、2000、3000，擴大你會籍咧，你要分成咧就多啲呢啲就係嗰啲伎倆啦即係啦，引咗你入局之後嘅時候咧，然後咧就慢慢你慢慢騙你咁呢度小心咯所以便宜莫貪係啦。好似而家買股票嗰啲有啲都係咁噶 OK 咁變咗成年嘅時候咧，就即係同你一齊俾貼士俾你，一齊中咗一齊嗰隻股升咗之後嘅時候咧，可以分好多嘅。咁你就心紅啦，講到你心紅之後嘅時候咧，你就落搭啦。落搭咗之後嘅時候咧，一入咗錢嘅時候10萬8萬啦，人去樓空啦 OK 你咧就呢一個時候咧係俾人嘅騙情又騙色OK 騙埋財係啦，但呢個方面咁要小心啦OK 聽好多啦呢度不厭其煩有再提出嚟講下 QR code 都係好小心嘅，用 QR code 嘅時候咧去掃咧，其實真係好高危嘅。而家國內成日都用 QR code 嘅，但係佢哋又用得咧好穩陣，即係用得好自信有 QR code 一掃嘅時候咧留有痕跡咧，咁變咗個情形人哋有黃雀在後咧，係將你嗰個 QR code你掃嘅時候咧就記錄在案嘅時候，你又周身蟻又係好唔掂嘅 OK， 所以你掃 QR code嘅時候你都要咧好小心，有冇一啲 QR code 咧係本身嚟講係啲釣魚網站或者係一個咧裝你彈弓嗰啲咧要留意咯呢啲惡意連結提防下啦OK， 唔好亂登入嘅網頁登入網站特別銀行嗰啲冇亂登入，你有一套系統㗎嘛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就係記緊啦。騙徒最中意叫你重新登入假網站即係會偷你嘅密碼同埋個驗證碼，佢好中意叫你重新登入有機可乘嘛 OK， 咁變咗嘅時候話係唔能夠係因為入到重新登入，其實你重新登入嘅時候咧，佢就再一次再截錄你嗰個咧密碼，嗰個係一次性密碼係啦。咁接咗之後嘅時候，佢第二組人係做嘢啦，開你嘅 account。咁成個
成個你嘅系統咧，俾佢咧就係即係一個係騎劫啊，係啦。咁你最緊要咧係你自己登入咁冇問題，人哋叫你登入你係小心咯啊。OK，呢個要係分開賓主啦啊。記緊啦，銀行咧就唔會叫你經常用呢一個 SMS 拎登入嘅，唔會嘅，係啦。銀行叫你登入有一組嘅嘛，有一個六個字嘅密碼過2、3關噶嘛。尤其是你裝咗 YubiKey 嘅話咧，根本係唔會發生嘅。啊，上一堂我教嗰個 YubiKey 啦，同埋呢個係 2FA 啦，咁未裝嘅你哋就留意啦嚇。裝咗之後你又唔會有呢啲事發生嘅，佢好保衞住你，係啦，係高度安全嘅，係啦。唔使你咁煩啊！一個係一個附件啊，附件啊就唔好制啦。附件啊，通常喺附件入邊分鐘會植入病毒啊、木馬程式啊等等個方面開咗後門啊，高危動作嘅，唔係你要嘅，係人哋俾你嘅，你唔好愛咯，唔好貪咯。講下正確處理步驟先啦。第一，先問來源，決定開唔開。收到陌生嘅附件咧，務必保持警惕。先通過電話，電話得啦，等可靠渠道確認發件人嘅身份同埋意圖。你同佢溝通係咪確有其人，係邊間公司，係啦，佢發嚟嘅嘢係咩意義，有咩意義？核實無誤後咧，再考慮下載打開。OK， 你核實咗係咪你要求嘅嘢咯，唔好亂嚟咯。如果係你要求嘅咁。問題就冇咁大咯啊！咁核心嘅原則咧，先問來源，再決定開唔開。嗱，當機立斷㗎啦，呢個係啦 ，OK， 好，跟住啦，快少少。陌生附件要避開，講咗咯 ，OK 啊，係啦，縮檔嗰啲係啦，再唔清楚啊，記住呢個得啦，1822記住嚇，24小時問下人，係啦，瞓唔着可以問下人，係啦。OK， 好啦，今日咧就講咗好多呢個防騙嘅伎倆、工具同埋個心態，係啦。咁你希望咧你可以咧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警覺，學識咗點樣分真同埋假嘅網站，真假呢一個嘅時候咧就係去分辨得到啊。咁以前呢個歌仔都有唱嘅嚇，難分真與假，人面多險詐。呢個就係社會工程學一種學問 OK， 咁你變咗嘅時候咧，就係有時即係拆到試沙煲，要試嘅，係啦。咁係你要嘅嘢，你咪試咯；唔係你要嘅，咪將佢放下咯。OK 嚇，係嘛 ？OK， 咁變咗成日嘅時候咧，好，今日我哋又講到呢度，係啦。有咩疑問嘅，或者有乜嘢想問嘅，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問啦。有好多問題喺 comment 嗰度，我都睇到啦。係啊，10幾條問題咧，冇時間答啊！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我咧就會喺文字上邊去答你嘅 ，OK 啊？咁變咗個情況嘅時候咧，請大家咧係睇翻 comment 區嘅文字啊！好，講到呢度時間又差唔多啦啊！咁我咧又同大家咧就係講拜拜啦 ，OK？ 嗱，講得好啦，記緊做個 subscribe 係啦，開我哋嘅網址，就呢一個時候做我哋嘅會員。係啦 ，follow 我哋嘅頻道，係啦，同埋咧上我哋嘅係 consultation， 係啦，有咩需要幫忙嘅可以打我哋嘅電話。呢一個成員嘅時候咧，做個1對1輔導，但係必須你係我哋嘅會員先得啊。咁變咗個成員嘅時候咧，我哋會有提供呢啲咁嘅輔導啊。好，咁今日講到呢度啊，希望下個禮拜咧我有另外一個新話題啦，講翻 AI。咁新話題嘅時候咧，同大家咧就呢一個再係呢一個係再分享啊 ，OK 啊，咁拜拜 ，OK， 多謝大家出席啊，OK。